我都冇諗住錄你。咁大啲牌點玩啊？咁多隻好難睇喎。你有冇加磚衫啊？你出先啊！你有加磚衫？你又知？肯定啦，因為我冇加磚衫，所以你肯定。我哋搞住啲牌又太多啦。我俾晒你睇，送給你，我給你看，我給你看看。唉，對牌啊，點睇啊？跌晒啲牌出嚟。你有幾多隻碟？你肯定有兩隻碟。骷髏山。原來你。咩啊？冇骷髏添。冇尾啊！你有好多骷髏。 10對骷髏，你輸緊。我先唔唱，你有10對。大啊！大係啊。我冇骷髏啊，我一隻骷髏都冇啊。 4條咯。哇！搞錯啊！冇事。我做咩唔出骷髏啊？有冇啊？唉，總之頭已經出骷髏4啊點啊？但係都5啦。咩5啊？對。咩幾多咩7啦？咩隻？夠我大。呀，葵扇嚟㗎喎。你呢隻怪鼠嚟嘅喎。葵扇大過你就得㗎啦。交出嚟。咦，我隻煙真係唔見咗嘅，阿大。擺中間喎。你有骷髏煙？啊，呢大啊？係啊，大啊。擺中間啊，擺中間嗰啲啊。有聲過嚟咁講。係女。又有葵扇，大啊。骷髏贏咗。有冇女咩？嚇？有冇女聽咩？係喎，令到我大喎。